係釣沙鴨嘅日子嚟㗎啦。今日我釣唔到魚要掟佢落。我哋今日陽光普照，觀塘出發。今日有啲特別嘉賓上船啦，兩父子同埋兩父子。兩對兩父子。係啦，我哋今日嘅船長係Chicken Wing 啊，向東行啊！上次行西面冇魚啊，睇下有冇幾條魚俾阿希哥釣下啦，係咪啊，希哥？今日我釣唔到魚要掟佢落。係邊個落海啊？掟嗰個係咪啊？嗰個 Chicken Wing。Go go go！ 出發！好，蘇布講嘢。搞過啦，個飛得快係咪？飛起，捉到實晒，個人拘緊咗。食咗兩隻蝦。誒，飛中啊！收一收，收一號收得㗎啦。係啊，唔使錯嘅，就咁直收佢，係啦。又中。係啦。哇！收啊，係啦。好準㗎！哇，希哥好波！唔使踢你落海啦，係啊，同款。哇，中毒啊！希哥好正，無時無刻都係呢個樣嘅啦，佢憂鬱嘅眼神。阿仔啱啱都未開，你咁樣唔好。哇！見魚啦！哇！大沙腩啊！張張一個整條魚唔緊要，影佢樣先。佢好含蓄㗎。我幫你。有幾大條？呀！咦，真係好似大條啲喎。笑。哇，出隻喎！想留機啊？唔使啦，快少少啊！我未落繩啊，好搞唔耐啊！廿幾米咋？深水咪好啦，可以玩耐啲啊嘛！哇，真係大條啲喎，黐線㗎！我都唔使買。嗱，我都話今日係釣沙鴨嘅日子嚟㗎啦。斜臘嗰條尖尾嘅。係啊！呢度差唔多。我嗰條好大條。加油中啦！命中。你係乜咗？支竿遠啊！保持張力啊嘛！支嘢遠啊，鬥唔高啊！又點啊？又要企起身，我又要企起身啊！一中魚就要企起身㗎。我有艇車房。棘蛇咯，扮棘蛇。老豆收慢啲啊！係咪收慢啲啊？呢個大條啲呢條。仲要大條啲添啊！使唔使留機？使啦，話要叫佢食㗎啦。唔使，真係唔使啊！斤零兩斤。斤零同2斤爭好遠嘅喎。哇！歐你死咗啊！唔知啲。哇！有人勾咗條絲啊！哇！所以咁重啊，係咪勾埋我條絲？未必。係啊，好啊，好啊。哦，勾咗阿 May 條絲啊！我勾咗，我勾咗。哇！唔得閒啊！
哇，好重啊！好玩喎！點解我咁細條㗎？仲細條過頭先阿希嗰條。Jam。嘅放啱手嘅嘢。咁大條點搞㗎？喺度腳啊！你隻腳。哇！個人趌晒出去喎。哇！咁型得唔得㗎？同我啲差唔多啊！哇，好似大啲喎。你嗰支嘢睇下街度見得啦。係一樣。佢個搞唔同。隻手指咁大。唔會啊！誒，大個手板啦。揸實啦！濕晒啦！好細條啊嘛，甩咗啦！咩事啊？點解我釣咗咁細條㗎？又大條嘢，你睇佢夾你，哇！要啊要啊，幫佢撈一撈啊！好勁啊！唔好炒到部機啊！哇！你我黐線，2斤幾啊2斤都有。！2斤大條啊！中啦！有啊！哇！仔仔嗱，好多。黐線！嗰個南機，嗰啲嘢沉晒落去喎，可能要南機喎。幫你唔堵住喎，老爺，呢條魚攞唔到出嚟，頂住先啊！上到就係仲要一次過。哦，唔怪之，同咗啦。好，唔使南機啦。食到上嚟。哇！哦！哇！爆箱啊！呢個真係。好彩攞到2嚿冰出嚟啫。呢一刻有幾條魚釣下 ，Chicken Wing 暫時都可以放下心頭大石。原來作為一個船長，承受嘅壓力都唔簡單。上星期打龜，今個星期終於俾翻個 like 佢。你睇佢嘅眼神，嗰份壓力，可能只有做過船長先會明。The tears that painted my face with wisdom wrapped in your warm embrace. Your laugh could lift the heaviest air. In every storm, you were always there. Now I stand tall. A song that plays when my world falls apart. You're the light I'll chase no matter how long. Mom, you're my forever song.
你個動作唔使咁誇張，你抽直接抽先。佢又要企起身先至抽。個嘴啊！你咁撚大個嘴，成個嘴黐緊咗。唉，屌你老味，呢條嗰啲又係兩斤裝。又型啲啊！真係119效應啊！煙都唔開啊！啊有啦！斷咗，齋埋口邊咧。係咯，沙腩嚟㗎，好大條㗎，應該扯落。有機會啊，俾咗你啦嚇！好彩啫！我知我搏得差，我啱我啦。有咩喐揸住碌竹㗎啦？哎有啦！咩事嘅咧？咩㗎？嗱，位啊俾咗你㗎啦，魚啊俾咗你㗎啦。做咁多都冇用。抽啦！唔食我嘅。臭係臭。做咁多都冇用。魚啊俾咗你啦，又係滑喎，有雞蛋滑都好啊，釣下第二啲啊。呢啲都好食嘅。 Too much 沙律。你行翻樓啦，又有魚啦。有係。啲高都唔喐嘅。唉，撐咗，打放俾你啊嗱，甩魚唔好賴喎。唉，又係嗰啲啊。嗱，冇魚。哇！人人有魚分啊！我唔攞啊！攞乜鬼啊？攞都有㗎啦，我唔會做湯魚呢個動作㗎。耶！沙律，沙律。哇！聽佢唔拉我勾兩，係喎。好啦好啦，差唔多接近尾聲啊！依家5點24分。喂，又中啦佢！咦，阿老爺嬲啊，老爺嬲啊！攞口下佢先。喂，仲釣㗎喎！走㗎啦喎，仲喺度釣。爭你未釣啊？嗰個爭你未。走啦！係嘛，啄緊啲樹，下次你就死。魚啊，撈晒分晒啦！而家翻嚟，你冇晒 feeling 啊，算吧啦你。玩完啦，翻去。So turn off the alarm, let the quiet settle in. Here's to every victory and everywhere you've been. You gave your very best, now the time is all your own to walk into the sunshine and enjoy the seeds you've sown. Thank you for the journey, the legacy you leave. 太過慢啦，係咪啊？慢嗰嘢行啊！頭先快得滯啊，驚啊！唔係啊，你幫佢腎你咧上學下街慢必點樣入啦，直情係幫佢腎上腺激增啊嘛，咪師傅咯。係咪啊？你睇下人哋大師級嚟㗎，學下嘢啦。喂阿希，你係咪唔想翻屋企啊？睇住地下線啊嚇，扶住嗰個阿叔。好啦，拜拜啦，下次再玩過，拜拜。下次帶你去釣嘅地方啊！